Hello YouTube，Hello，又係我 Alex Chan，今日就係嚟玩 Minecraft，好，即刻變返第一身，哇嚇死人！好，我就俾大家睇啲嘢。我變咗僵屍啊 ！Help！我在變，哇 Creeper 都有啊！救命啊！我在變，哇骷髏骨頭啊！救命啊！死啦！終於變返啦！試下先，boom！我冇手嘅，點解我冇手㗎？冇可能㗎！終於變返自己啦，好啦，就講返真事先。我就 download 咗一個模組，嗰個名叫做咩變七唔知乜啦，我就教大家點樣下載啦。首先，當然你要有呢個多玩我的世界嘅一個發動器啦。不過呢，你係要喺當落嗰度 download 嘅，好簡單啫。入去，跟住撳我，其實都唔使打㗎啦。呢度已經有個記錄，撳落去，跟住碌落去，見到呢個多換盒子嘅，跟住呢就 download 去睇到，跟住再撳呢個軟件，就呢會有唔同嘅嘢，但係呢有唔同嘅嘢呢都話要呢個安裝包呢，就要喺呢度安裝嘅。分類呢啲都係要喺嗰度安裝先，要喺呢度安裝先有嘅。係啦，跟住我就 download 咗呢個模組啦。嗱，呢個模組啦，咁樣，咁我就講俾大家聽，一樣嘢。好，入返去先。好，入返。OK。我呢就測試一樣嘢。嗱，下面呢應該有啲掣啊嘛 ，Creeper、骷髏骨頭、僵屍呢同埋骷髏骨頭亦都係一樣。只要你一除咗個頭，你就會着火死，預備死。救命啊！快啲帶返好，變返過來。骷髏骨頭亦都係咁。跟住仲有呢個我嘅自己嘅樣。好，即刻戴返個頭盔。好，佢呢，我就冇揸住支弓，佢呢就會自己喺度發就咁樣，會自己喺度發啲弓箭出嚟嘅，好神奇。
不過呢啲弓箭呢係拎唔到嘅，係。而僵屍冇乜能力嘅，都好似人類咁，就可以打嘢啊，行下。但係呢，無論點呢，你呢要升級啊，食咗金蘋果啊，其他呢都係冇用㗎。你只要撳呢個掣，一擲你就係會失敗。嗱，例如我整到佢好勁啦。哎呀 ，sorry。例如我嚟個高等級，跟住呢個，跟住呢，我就即刻撳呢個生命回復。佢冇換呢，我就即刻撳掣。靜心等待。嗱，觀眾，你睇下，無論點你有幾多血，都係會，一定會。你點都會咁樣，係絕對唔會死嘅，絕對唔會嘅。跟住僵屍，僵屍講咗啦，好，除翻晒，快啲啦，先變翻Creeper先。就算呢你冇戴帽，你變成骷髏骨頭，都係一樣嘅，都好似平時嗰啲僵屍咁。放心，一去到水裡面呢，佢呢都會咁咧。骷髏骨頭呢，係冇呢個呼吸器嘅一個嘢啦。呢個 Creeper 都冇，僵屍都冇嘅，所有嘢都冇，就係得原創版都冇嘅，咁奇怪，有可能有啲不士啊嚇。好，上返去。好，各位，今集嘅教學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好啦，而家輪到 NG 片。